今日呢個 vlog 咧就要同大家做一個確診日記。我嘅症狀咧係嚴重咗㗎，食嘢冇味啊！我覺得我應該發燒，我個額頭勁熱咯，咳到咧個膀胱嘅痛咯。幾時先陰性㗎？哇，好深色喎，喂，真係超級深色喎，黑色咁滯咯，而家係黑紫色咯，而家係黐線，點解咁深色嘅？喊你要！我係安逸師。大家見到我今日戴口罩咧，同埋睇到個標題都知道，冇錯，我確咗診。俾大家睇下。話説咧，尋日咧咁就收到屋企人嘅通知，就係我工人姐姐咧就驗咗 COVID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尋日咧我有快測咧，其實都係陰性嘅。咁但係去到尋晚11點幾咧，咁啊喉嚨開始有啲痛嘅感覺啦，同埋個鼻開始有啲鼻塞嘅感覺。咁結果今朝快測嘅時候咧，就出現咗呢個情況啦。冇錯啦。其實我而家呢個心係有啲彷徨，因為其實嚟緊咧呢一個禮拜係好多嘢做，即係包括自己私底下嘢啦 ，YouTube 上嘅都有啲拍攝係要拍嘅。咁但係咧而家就乜都冇晒啦。同埋其實再下一個禮拜咧，我係有一個歌唱比賽要參加啦，好驚而家我係去唔到嘅。咁至於而家要做啲咩，其實我係唔知嘅，即係例如報衛生署嗰啲，我係唔知道嘅。咁呢啲就要交翻俾屋企人幫我搞噶啦。咁所以今日呢個 vlog 咧就要同大家做一個確診日記，由我確診去到康復嘅一段時間嘅一個 vlog， 起碼有啲嘢俾我做下咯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真係會悶死咯。我自己個狀況而家都仲係喉嚨痛同埋鼻塞啦，同埋好似有啲沙沙地聲咯。基本上就冇乜嘢唔舒服㗎啦，咁我哋就即刻開始我哋嘅呢個 vlog 啦。好啦，而家時間係2點09分。喺頭先我拍咗個 opening 之後呢，咁我就瞓咗一覺，因為我自己真係有啲唔係太舒服啦，同埋我而家成個人呢係好熱啦。但係瞓完一覺之後呢，我嘅症狀呢係嚴重咗嘅，我係比頭先係更加唔舒服嘅，同埋而家好熱啦。但係而家其實只不過都係23度嘅，所以我陣間要叫我屋企人攞個探熱針上嚟幫我探一探熱。好啦，我而家要食晏啦，因為我都有啲肚餓啦，跟住食個雞蛋。食嘢冇味啊！陣間食2粒必理痛先，我個喉嚨越嚟越痛啊！而家見聲食嘢都用咗我好多力氣啊！陣間見啦。我啱啱探咗熱啦，咁而家咧我係發燒嘅，燒到38.7度啦。我啱啱食咗粒必理痛，咁而家就可能要再唞下啦，希望快啲退到燒啦。啱啱收到我嘅晚餐，有愛心炒飯啦、愛心湯同埋有一個愛心雞蛋。好頹啊！冇乜味啊，可能咧我嘅味覺仲未恢復。炒飯好味，試下個蛋先。我嘅味覺恢復翻啊，冇乜味啊，可能咧我嘅味覺仲未恢復。頭先食烚蛋係完全冇味覺嘅。好啦，都係嗰句，食飯請勿打擾，陣間見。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係12月10號。我今日嘅症狀係比尋日嚴重咗好多啦，大家聽到我把聲咧都係沙咗好多嘅，鼻塞嚴重咗啦，同埋有好多痰。我覺得我應該發燒，我個額頭勁熱咯。我尋日覺得冇嘢，應該係因為症狀未到啦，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冇嘢啦。但係我而家係非常之有嘢，好耐要起身啦。今日都有好多嘢要做，咁我哋而家起身啦。好啦，咁我啱啱就刷完牙啦，特登洗個頭咧，就費事俾大家見到我咁鬼頹啊。好啦，我而家要食早餐啊，就有愛心出前一丁，同埋有一杯蜜糖水。食完嘢之後就要做下快測同埋食藥，同埋咧唔知點解咧我情況又好似好翻少少咯，冇頭先啱啱起身咁辛苦。咁而家就食嘢先啦。
又嚟到快測嘅時間啦。雖然都知道冇可能咁快係陰性嘅，但係都原則上都係要 check 下嘅。哇！流晒眼淚啊！好，等15分鐘。OK。一嚟咧 ，T 字個位已經有一條紅色線啦，咁即係咧，我再陽性啊！好深色下我都，幾時先陰性㗎？哇，好深色喎，喂，真係超級深色喎！我想講而家咧，深色得勁誇張咯。黑色咁滯咯，而家係。跟住我上網 check 咗咧，佢話係因為 T 線越深色咧，就係代表用家嘅體內抗原素值高，抗原素亦都同呢一個病毒量成正比啦。即係而家我嘅抗體咧係同病毒成正比，所以先咁深色啦。即係證明其實我體內有好多 COVID 嘅菌咯。我想講我屋企人中咗嗰啲咧，我都未試過見到咁深色咯。呢個係完全係黑紫色咯，而家係我要同 Oreo 有個保持嘅距離啊，隔離啊要。誰知我上傳10個限時動態定時直播。大家見到我仲有興致唱歌，即係其實我而家精神係非常之好嘅，咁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我。陣間見。我啱啱咧探個熱咧，又再熱燒啦，燒到38.67咁樣，跟住我而家成個人咧係斷片狀態，好核啊，頭痛，所以我而家要唞一陣先，我要瞓一陣覺，有啲冇頂得順。好啦，而家嘅時間係7點34分，咁我要嚟食我嘅晚餐啦。頭先瞓咗一覺，頭先番茄薯仔湯，同埋有一碗白飯。好啦，而家咧已經係凌晨嘅11點，我而家敷緊 mask，因為病都係要護膚噶。好啦，我敷埋個 mask 就會瞓覺噶啦，咁咪聽日再見啦。好啦，起身咧第一樣嘢要做嘅就係檢測，睇下今日有冇尋日咁深色先。喊啦要，喊啦要。唔知今日會唔會好似尋日咁深色咧？希望今日淺色少少。已經有一條線啦。同尋日一樣，都係超級深色咯 ，T 字。黐線，點解咁深色嘅？好啦，咁而家檢完測之後咧，我刷咗牙未啊？我未刷牙喎，死啦！確診確到我有啲失憶啊，點算？唉，努力啲食藥，希望聽日好啲啦。做晒呢啲程序之後咧，就開始我哋嘅 Day 3確診日記啦。耶！死咗啲人會覺得我確診確咗，唔係開心咩事？好啦，嚟到我哋嘅午餐時間啦。今日食勁多，其實我呢個情況係唔應該食啲咁熱氣嘅嘢，但係是但啦。我想講我而家咳到咧個膀胱嘅痛咯，唔知係咪正常嘅咧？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我嚟到我嘅食藥時間啦。今次轉咗隻必理痛，轉咗做呢個傷風咳丸，因為咧我係咳到癲乸咗啦，所以我就試下食呢一隻，睇下我咳會唔會好啲。哇！而家我成肚水咯，我飲咗一碗湯，跟住又飲咗2杯水。我而家 feel 到個膀胱咧爆晒咯，好似飲咗個游泳池嘅水咁啊！而家我發現咧，我確診之後有啲口齒不清咯，我唔知係咪因為鼻塞咧，令到咧佢有啲影響到我講嘢啦，定係我變咗個弱智啊？而家太無聊，所以而家咧喺度同啲 friend 直緊播，同埋啱啱屋企人落咗 order 要再檢測多次。我而家試下用第2個牌子，睇下會唔會一樣都係咁深色。都係超深色啦，都係紫色㗎條線，我咪中 Delta 咋，好深色啊，真係超級深色啊，咩料啊喂！好啦，而家咧已經係凌晨12點啦，啱出嚟，咁我而家就要瞓覺啦，咁我就瞓覺先啦。今日係 Day 4，而家探熱。
37.2，冇發燒，要備時間。我開始咧做呢啲步驟，做到有啲抑鬱嘅症狀。今日有冇前食啲咧？咦，應該有好到喎。佢以前咧係一過咗 T 字嘅位，佢就即刻會呈紅色線嘅。佢而家咧係要等一陣咧，佢先會 show 出嚟咯。咁即係話有可能有好到喎。咁而家我就影張相俾屋企人先啦。食飯啦！今日係炒飯。我而家成個 foodie 咁樣，每日介紹我食緊啲乜嘢咁樣。我今日咧覺得咧，我唔可以再冇嘢做啦，我可以做一啲有意義嘅嘢啦，所以我而家喺度執緊屋睇鐘明軒。我今日咧嘅症狀咧，大家應該聽得出嘅就係沙聲啦，心很累。係啦，啱啱咧我就佈置我啲聖誕樹啊，跟住有一張聖誕嘅狗床啊，哇，好靚啊！咁樣拍片，好污糟，好多塵。我樣衰啊而家，哇！原來喺戶外敷摩係咁爽啊，啲涼風拖落我哋個塊面度係好爽啊！哇，好性感啊！我覺得而家藍藍的天空，哦，夕陽無限好啊！好啦，食晚飯時間，今日我哋食河粉，好啦，咁啊而家食飯啦。Oh my god！ 俾大家睇啲嘢，陰性，今日係第6日，終於陰性啦。我啱嗰段片就好似有少少黐線喎，唔好意思咁多位。冇錯，我好返啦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咧已經係2023年嘅1月15號啦。我12月嗰陣時病，我而家1月啦，我仲未拍呢個病後感啊，片都未出啊，仲要。不過唔緊要，有心係唔怕遲嘅。咁以下落嚟呢一個部分咧，就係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病後感啦，同大家整合一啲我自己陽性之後嘅一啲 tips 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其實成個隔離咧，我係隔離咗7日嘅，由10月9號隔離到12月嘅16號啦。咁呢個日期係衛生署俾我嘅，咁佢哋都係要求要隔離足足7日啦，無論你係第5日好翻晒，或者第4日已經好翻晒，咁其實你都係要隔離7日嘅。咁其實 so far 成個病咧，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辛苦咧？又唔係好辛苦嘅，但係又係咪真係好似一啲人講到話，其實係一啲都唔辛苦咧？其實純粹係好似普通感冒咁啊，或者其實真係一啲症狀都冇咧？咁其實係唔係嘅。不過其實我明白嘅，呢啲其實係因人而異嘅啫。咁我自己有冇話食啲乜嘢藥去醫治呢個病咧？咁其實係有嘅。咁其實咧呢幾日咧，我淨係食咗必理痛啦，同埋食咗一啲維他命 C 嘅 supplement。係啦，我食緊嘅牌子係呢一個紐崔萊嘅。其實我覺得必理痛都有用嘅，即係起碼佢可以會令到你嗰啲病情會好轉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食必理痛咧係有好轉到嘅。咁所以就如果大家確咗診之後咧，其實我真係好建議大家食必理痛啦。咁但係好似必理痛已經俾人搶晒啦。咁至於我自己飲食方面咧，大家見到我嗰啲片咧，其實係冇乜點樣去戒口嘅。你問我需唔需要戒口咧？咁我自己個人咧係冇戒口嘅。咁但係都可以好翻啦。而好翻之後咧都復原得好快，咁所以希望我使唔使戒口咧？如果你乖嘅話，你可以戒口嘅，咁可能令到你個病情會好得更加快啦嚇。之後咧就係想解答一下，我中咗之後，我嘅肺部咧有冇差到啦？例如係嗰啲肺活量啦，可能行樓梯可能會喘氣呢啲啦，我自己係感受唔到嘅。其實同平時係差唔多嘅啫，可能係我嘅抵抗力好啲，我唔知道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咧覺得自己嘅肺活量啊、肺功能咧係冇乜點變咯。冇錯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嘅病後感啦。Touch wood 啦，希望大家中咗之後咧，咁都可以保持呢一個樂觀嘅心態啦。其實大家唔需要將件事諗到太過悲觀嘅，好好咁面對佢啦，樂觀咁樣都會對自己嘅病情好啲嘅。咁同埋希望大家2023年可以健健康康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中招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